歡迎大家收睇阿拉最團，我係地仔好啦。咁我哋今日繼續我哋嘅地仔單人行。咁首先咧就講翻少少關於實況嘅嘢。咁由於因為地仔出片實在太唔定時咧，咁亦都有觀眾提議，地仔你不如揀好一日先出片啊咁樣。咁所以咧地仔就決定咗咧，逢星期五就會出地仔單人行啦。咁其餘嗰啲咧就未決定住嘅，因為首先我哋即係例如話我哋三個人嘅生存啦，就比較難決定啊，因為即係大家都知道啦，三個人要夾翻時間其實有啲難，咁所以咧我哋都會決定下究竟喺邊一日即係會出㗎啦。咁係啦，同埋即係大家見到我起咗勁多嘢，咁亦都可能會有觀眾話地仔你第二集嗰陣時咪講過話留翻喺第三集嗰陣時即係按拉起嘢嘅咩？你做咩而家同我起晒佢啊嚇？你唔守信用咁樣，咁唔係嘅。咁講翻即係其實有少少失誤啦，即係作為一個實況主就係拍片嘅途中咧，唔知點解段片咧就冇我把聲，咁成段片咧就淨係得即係就咁喺度唔知做啲乜嘢，就喺度即係總之成個影片嘅質素係差到離晒大譜，我唔知點解啦嚇，可能係因為部機嗰陣時嗰個效果唔係太好，即係裝得太多嘢落去，所以第一跌咗少少嘢。咁雖然新機啦，不過其實有少少失誤啦。咁起咗咁多嘢，同埋掘咗好多嘢，咁所以咧冇辦法啦。咁女仔就就冇辦法。咁但係就講解下啦，究竟第三集即係本身咁快添啊！咁本身我第三集想做啲乜嘢？第三集咧我就首先落咗去，因為大家記得第二集我係掘咗6粒鑽石嘅，咁就3粒用咗嚟做鑽石稿啦。咁之後嗰啲咧就用咗嚟做附魔頭，咁附魔頭上面一間講。咁之後就掘咗黑曜石，咁準備咗黑曜石啦，就起咗呢個地獄門，咁就諗住就係做呢一個去地獄用嘅。咁之後咧就講下屋企先啦，大家見到水柱咁究竟係乜嘢嚟嘅咧？不過天黑啦，咁今晚就唔諗住打怪住嘅，咁就臨完結之前先打怪，咁就瞓一瞓先，因為咁樣嘅話會嘥觀眾好多時間。瞓覺啊！好啦，咁首先講下下邊先啦。下邊咧我就整咗個呢個盔甲架，咁之後地仔都講過啦，我掘咗好多嘅嘢啦，即係相關嘅物件啊。同埋打咗好多怪，因為我之後點解講我點解會打咁多怪。跟住呢啲就係我掘翻嚟啦。青金石我揾咗好耐，所以我就冇打算即係俾大家睇下。紅石啦、鑽石我都揾咗好多。唔係好多嘅，即係比資源多啦。咁金啊、鐵啊、煤啊、煤真係好多，咁掘唔晒添啊。咁係咯，因為嗰陣時其實我第三集真係好豐富。第三集我仲本身係諗住分開2集嚟拍嘅，即係變第三同第四，但係點知就有少少傷心，同埋有少少對觀眾唔住，但係真係冇辦法。咁我點樣都好都要講聲對唔住先㗎。咁呢條樓梯係通往上面啦，天台。咁可能點解話地仔點解你唔整水樓梯啊？咁真係我嫌煩啦，即係喺度唔知揼幾多嘢上去咁樣。咁所以就直接有呢條樓梯咧，就咁升上去就算啦。好啦，咁上邊有啲乜嘢咧？咁上邊咧就有一個勁小型嘅農場啦，即係大家見到，即係得嗰16格薯仔咁樣。咁可能大家話咁搞錯咁少，整大啲啦咁樣。咁但係就即係大家睇到啦，其實大唔大唔係一個問題，即係美觀啫咁樣，即係搞到好似有一個營造一個即係天台農場嘅氣氛啦咁樣，係我唔自己講嘅嘢。好啦，咁之後就喺呢度啦，咁呢個就係附魔室嚟嘅對我嚟講。咁書架邊度嚟咧？咁大家見到嗰邊啦，咁都係嗰度撻翻嚟嘅啦。但係其實仲差一個書架，咁所以咧之後就去咗殺牛啊。咁殺牛嘅過程都係啦，咁就整咗呢啲啦。殺牛嘅過程俾大家睇啊，而家整咗呢啲，而家附魔1.8咧，咁就多咗個新功能，就一定要有青金石，所以我之後就搏晒咁樣滾青金石。咁同埋咧就附魔咗一樣嘢嘅，咁嗰樣嘢叫乜嘢咧？我特登咧就不斷咁刷咧，就為咗刷呢個絲綢之足。
咁點解你可能話點解地仔你想拆絲綢之族咧？咁就地仔喺即係無聊嗰段期間咧，就即係去睇下，即係究竟1.8有咩更新啦，追翻下時間咁樣。咁就發覺有一樣嘢叫海燈籠啦。咁地仔睇完個樣之後咧，真係發覺其實海燈籠真係好靚，對我嚟講啊嚇。咁所以咧，地仔咧就想去揾呢個海燈籠啦。咁但係咧就有一個即係之後再睇海燈籠究竟用咩盒嘅咧。咁咧海燈籠就係要去一個叫做海底遺跡啦。然後就即係噼里啪啦去到嗰度，跟住打怪，跟住打怪會跌一啲材料，我都唔知點講嗰啲材料，我唔記得咗啦。咁好似叫咩深海龍甲之類嘅嘢，咁嗰啲咧就一定要打怪，但係啲怪咧係勁到一個，即係我覺得好勁咯。咁我唔知我打唔打贏啦。咁所以咧而且遇到嘅機會率好似都幾微下，咁所以咧就好似地仔就放棄咗打啦咁樣，咁所以咧就直接合個絲綢之足翻嚟。咁因為咧絲綢之足咧就可以喺叫嗰個咩？可以喺直接畫一啲嘢出嚟，而係保持翻原樣嘅咁樣。咁所以咧就希望可以用絲綢之足個海燈籠翻嚟啦咁樣。咁之後地仔就即係拆咗好多嘢啦，咁合咗把鑽石劍啦，跟住再整埋1件嘅鑽石裝出嚟。咁其實即係講真係要道歉多一次，因為地仔真係估唔到嗰一段片係會斷咗，咁所以就唉，我自己都好 down。咁但係冇辦法啦，斷咗就斷咗，翻唔到轉頭，咁係啦，就唯有靠自己嘅努力去搞啦。咁今日嘅目標咧就係揾到深海遺跡啦。咁可能你會覺得深海遺跡你唔係要海嘅咩？呢度平原嚟嘅喎，咁所以咧就要親自去揾啦。咁樣咧，我已經即係準備好要點㗎啦，即係準備好晒我究竟要點做。我已經唔可以再忍啦，因為我真係覺得海燈籠真係好靚，咁所以咧就要花一段時間去揾大海啦。咁今日就行程就係為咗發掘呢個海底遺跡同埋海燈籠啦。咁至於地獄特輯咧，就揾一日即係下一集先再拍，唔係揾一集再拍，下一集先嚟啦。咁由於地獄，我自己都冇咩信心喺地獄度可以生存，咁所以就要等一等先。咁廢話無謂啦，咁我哋而家唯有起程，唯有揾下個海啦。700幾嚿嘅，咁呢一個應該叫海啦啩咁樣，咁可能會有少少叻啊，因為始終地圖大啊，咁到先。其實我幾驚一樣嘢就係無端端行下船嗰陣時咧手船爆，即係地仔黑不嬲黑仔開，咁所以有陣時咧發覺在呢一個。我唔知點解完全冇撞過嘢，我手船都可以爆，所以其實都唔係好安心。咁頭先其實我已經記低咗自己嘅呢一個坐標，即係我屋企嘅坐標，咁所以就唔需要嘅。咁我坐標咧其實就係259同埋346嘅，咁其實而家已經去到好遠，咁但係就未見深海遺跡嘅。咁順便同大家講下深海遺跡嘅一啲關於深海遺跡嘅嘢先啦。咁深海遺跡係一個非常之大嘅遺跡，係一個好廢嘅，突然間覺得自己講嘅係，但係真係非常之大啦，即係對比起叢林遺跡或者沙漠遺跡呢啲，咁就應該係兩個遺跡夾埋都唔夠一個海底遺跡咁大。
咁樣就海德維積就好似即係我勉強記得啲資料就係17×17唔知乜嘢啦咁樣，咁就發覺哇真係好大喎！咁同埋咧我記得咧就好似有海燈籠，即係直接有得攞海燈籠嘅，咁所以咧地仔咧喺嗰陣時咧親自咧就搞咗好耐，即係特登整呢個絲綢之憶出嚟，咁就希望可以直接刮走佢就算啦。咁就對，因為對比起直接打呢個深海守衛，我寧願用一個高速少少嘅方法去了結佢。我去另外一邊睇下先，係啦。咁所以就真係完全唔知道啦。咁但係即係我聽我其他 friend 講啊，就話即係海德維積啫嘛，好易揾。我嗰陣時等住先，嗰個唔通就係海德維積。揾到啊！真係揾到，哇！超易揾喎，因為我之前有個 friend 就同我講，海德維積啊嘛，超易揾。我唔係講笑，你去到嗰陣時，你就會發覺，哇！點解咁易揾？哇！終於哇！我出咗嚟唔夠呢個幾分鐘，我揾到，超爽！哇！嗱，呢一個就係我真係好中意嘅海燈籠。我都算，唔算啦，唔理佢。咁啊，最強一面。有海燈籠啦，絲綢之憶 ，yes！ 我終於有海燈籠。哇！地仔即係地仔又莫名其妙有一種感覺係，我真係好中意海燈籠，所以我要攞好多翻嚟，攞翻嚟。吸翻，有海燈籠。咁其實我就諗住即係橫掂都嚟到啦，咁不如即係咁以睇一睇呢個究竟有啲乜嘢。咁呢個做我嘅收藏院啊。咁啊，繼續落去啦。咁呢度好似，嗰邊，唔知發生咩事，好驚！快！好危險！哇！一唔覺意就將自己差少少淹死。哇！好危險！頭先發生咩事？點解有啲紫色嘅紋嘅？哇！唔對路！哇！好彩喺隻海度玩啫，如果夜晚度玩真係嚇死我！做乜嘢？哇！嗰隻咩嚟嘅？係嗰隻就係傳說中嘅深海守衛啦，應該係啦。咁我唔知發生咩事嚟啦，咁但係就開咗個窿。咁老實講，此地不如久留，我都係快啲走咁而家得4盞就好似唔係好夠啦，我自己都想攞多少少。咁我不如再開始。我俾佢嚇過一次，我應該好翻少少。咁呢一個都有，咁就還開少少。咁我不如就係啦，俾大家見識一下海燈籠嘅威力，就係咁樣。咁就可以出去睇睇啦。咁其實呢度門不如就俾我用嚟刮海燈籠先。海燈籠真係有啲光，真係好光，因為佢光源係冇記錯15，即係呢個Minecraft 裏邊嘅最大光源。咁所以就真係好光，咁所以就好笑。我到翻我安全，攞翻件錢先啦。咁
同埋其實我呢一個掘法咧，因為我冇補翻個窿咧，所以佢吸力係非常之大，我覺得。好，但係我都有一個立足之地，所以。哇，兩隻，其實幾易打嘅啫，不過好危險咯，因為始終海底咧，我一冇呢個氧氣咧，我就會死。咁我掘埋幾粒就算，太危險啦。收工啦，咁就滿載而歸啊！簡直係，哇！超滿足，呢個係跟住地仔咁多年嚟嘅心願，唔係咁多年嘅，因為出咗呢個雞，好走啊！我一直都唔記得刪呢個坐標儀喎，咁啊，俾大家睇咗我咁耐嘅我都要翻去呢度，喺呢個方位翻屋企啦。咁，哎呀，真係滿載而歸。咁啊，我真係估唔到咁易揾個海鬥為值。咁啊，我睇下可唔可以揾到第二個先。不過都懶得揾啦，因為始終24粒其實已經夠。咁啊，我都係用嚟做 decoration 嘅，咁所以就好滿足，居然可以揾到海鬥嚟。咁如果再唔夠嘅話，其實再翻去就得。哇！我掘咗成個夜晚都發覺。咁啊，翻去呢段就即係。斷一斷嗰啲，即係斷一斷啦，唔好俾大家咁悶啦。如果唔係就大家又會話有冇搞錯，我哋仔放下啲咁嘅嘢俾大家咁樣，咁就稍為就 cut 一 cut 先好唔好？好啦，咁陣間再見，拜拜。